呢個2026年嘅2月份呢，喺呢個 Beeston Canalside Heritage Centre 呢，就有一個展覽喎，擺嘅展品呢，就係中華書法，而兩位嘅作者呢，都係嚟自香港嘅朋友喎，咁所以睇裏面嘅作品裏邊呢，都會見到有好多香港人嘅足跡嘅，有唔同嘅歌曲嘅歌詞啦，有新嘅，有舊嘅，咁亦都會見到好多呢啲書法呢，上面係除咗有中文字之外呢，都會有英文嘅，因為呢，我哋擺喺呢度呢，係有好多本地嘅朋友呢，都會參觀同埋欣賞。咁為咗令佢哋可以更加了解到我哋嘅中文書法呢，我哋都會有中英對照嘅。咁而2月份呢，正值就係我哋農曆年嘅正月啦，咁即係新年嘅時間啦。咁裏面我哋呢都會將揮春呢一個嘅文化呢，會帶到嚟呢一個諾定咸呢個地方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哋除咗即係會擺咗唔同嘅揮春啦，咁之外呢，其實每一個揮春嘅底部呢，都會有佢嘅英文解釋嘅，令到呢佢哋都可以睇到，咦，其實裡面嘅字句呢嘅意思係乜嘢嘅喎。咁兩位作者呢，除咗寫咗揮春之外呢，咁佢哋呢亦都有做到一啲嘅組合字啦，咁俾到外國人睇到，其實中文呢都唔一定係淨係寫咗字咁簡單，其實都係一個好有創作力嘅書法藝術嘅。咁佢睇到呢，就係每一個嘅書法嘅側邊呢，都會有一個中文、英文對照嘅牌匾呢，俾佢哋去睇翻裏邊嘅意思啦。咁令到呢一個嘅即係參觀者會更加了解到，其實中文同英文呢，都會有好多嘅文化上面嘅源遠流長嘅。咁例如你睇到呢一個呢，由William Shakespeare 嘅一個句子呢，其實都會同我哋呢阿白居易寫嘅一首詩呢係好配合嘅。咁裏邊我哋呢都會有好多香港人嘅足跡啦，因為呢其實今次我哋呢個活動呢都係會好多謝樂施港啦，幫我哋手呢一齊去搞嘅。咁裏面嘅字畫呢，其實全部都可以買嘅。咁都有唔同嘅價錢啦。咁除咗呢啲嘅字畫之外呢，我哋呢都仲有一個工作坊做咗嘅。咁參與嘅朋友其實呢，除咗有我哋香港人嘅朋友之外呢，其實都有好多呢本地人啦，應該咁講，嚟自唔同國籍嘅朋友呢都有參加嘅。咁佢哋寫呢，其實都好用心啊，同埋都寫得係即係好有水準嘅。咁其實呢，我哋會喺畫面上都會見到呢，佢哋呢都會係自己做咗好多唔同嘅作品啦。咁每一位呢啲嘅朋友呢，都會有一個書籤拎走嘅喎。咁所以你見到佢哋呢，都會係好用俾心機去寫翻一啲禮物俾自己啊。喺工作坊裏面呢，佢哋寫嘅揮春呢，都係會由佢哋自己選擇嘅。咁呢度啦，有兩位啦，有一位呢選擇所寫嘅就係大吉大利啦。咁我哋見到佢嘅筆順呢，就可能係未必係咁正確嘅，但係我哋要記住，佢掂到中文字呢，都就只係呢幾十秒啦。咁你見到佢哋呢，就雖然係第一次去接觸呢一件事啦，但係都寫得好好嘅。咁佢哋經過啲練習之後呢，都會寫翻一個真真正正呢，佢哋會嘅揮春嘅字啦，咁都係可以攞翻屋企嘅。咁除咗本地人參與之外呢，當然唔少得我哋香港嘅朋友啦。咁大家都係玩得好開心同埋好投入嘅。咁我哋寫咗好多唔同嘅字句啦，經過練習、反覆嘅練習，再會寫成佢哋想要嘅揮春啦。跟住呢，裡面嗰個就係我哋最年幼嘅參與朋友啦。其實呢，佢係我哋我嘅孫嚟㗎。佢呢寫呢個字畫嘅時間應該佢係2歲幾啦，未2歲半都未有啊，俾原諒下佢啦。
咁呢個地方其實就係我平時咧做 patchwork 嘅地方嚟噶。咁啊喺呢度都識咗好多朋友啦。咁我哋都好開心，佢哋好幫手啦。例如呢個馬到工程咧，都係佢哋送。咁你係咪一定要做翻個記錄呢？咁再講一次，呢件事呢係2026年嘅2月份，我哋呢就喺度擺咗個中華書法嘅展覽啊！除咗收到本地朋友幫我哋做嘅刺繡之外呢，都收到一張我哋用中文字嘅紀念卡啦。朋友呢祝我哋呢，希望係可以呢一個書法展覽啦圓滿成功啦。好多謝佢哋嘅心意啊！因為裡面嘅設計呢都係真係佢哋自己畫嘅，由面頭啦、畫啦到裡面嘅內容呢都好充滿咗愛心啊！好溫暖啊！條片呢其實就係一個活動嘅記錄嚟嘅，咁但係呢一個咁有意思嘅活動，希望你哋都會唔好孤寒啦，俾個 like 啊 ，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啊，因為我哋度都係會將一啲幾得意嘅嘢呢會喺度同你哋分享嘅，拜拜。